我咧就個個禮拜咧都翻嚟深圳咧食下玩啊。而家咧有好多香港人咧唔單止上嚟食嘢玩啊，仲係整牙。聽講咧喺深圳呢一度咧整牙係好平喎，平還平，但係安唔安全啊？會唔會整到好痛啊？呢一啲我哋都會擔心噶嘛。今日我就聽咗朋友推介咧，深圳一個牙科咧就去整下我隻牙。聽講咧呢一度咧就好似有啲咩奧運冠軍啊、世界冠軍啊、啲藝人啊都有嚟幫襯嘅，所以今日咧就幫大家嚟體驗一下究竟喺呢度得唔得嘅先。羅湖口岸咧行過嚟呢一度咧幾分鐘就到噶啦，拍個片啊都係免費噶，咁啊好似幾抵喎。呢度帶翻你上去啊！嚟到地下門店呢度咧，仲會有專人帶我哋上去添喎，好似哇嚟到呢度咧，呢度嘅感覺咧就唔係好似一間牙科中心咁樣，我諗咧應該就俾人咧有呢個輕鬆啲嘅感覺咁樣啦。我同事會幫你安排嘅。預約啦。第一次過嚟啊？係啊。咁我哋拍個 CT 檢查下牙齒，然後等醫生幫你評估下牙齒嘅情況。佢哋咧基本上咧好似個個都識得講廣東話嘅喎，咁啊方便啦。拍完片出來了，我們拿着張紙交給中間前台那裡啊。嗱咁頭先咧，我見到佢哋咧啲設備咧都好先進喎。呢一度咧應該真係專為香港人而設嘅，啲字嗰啲全部都係繁體字嚟嘅。哇嗱，呢一度咧有好多間呢啲診室喎，全部都係獨立嘅，隱私性都幾高啊。參觀下佢哋啲消毒室先啊。我諗佢哋特登整到去透明咁樣嘅喎，即係你可以見到佢哋咧係點樣消毒啊。咁好似放心啲喎。咁我頭先了解過啦，佢哋而家咧有一個咧叫深港種牙節嘅活動啊。預先登記咗之後咧，咁佢咧會有一個咧優惠券俾你嘅，有一個1000蚊嘅種牙優惠，即係話咧即刻就減1000蚊。佢好似連啲國際直體品牌咧都係做緊活動喎。如果你種第二隻嘅話咧半價，如果係做嘅話咧咁樣真係好似好優惠喎。不過你整牙呢啲嘢咧又唔係話貪平嘅，講真啦，都係你個質素咧都好重要嘅。這個位置呢，可以種一顆牙齒，但同時呢，後面有個智慧齒，這個智慧齒是要拔掉的。我想問下咧，咁咧個種牙咧會唔會好痛嘅咧？而家我哋種牙咧已經好先進㗎啦，我哋一般都係局部微創打、局部麻醉。咁有冇啲其他即係冇咁痛舒服啲嘅方法㗎？有㗎，而家我哋麥牙科咧有開展一個叫做舒適化治療嘅，咁我哋會俾一個鼻噴佢，咁佢吸完之後咧會成個人好放鬆咁情況底下去進行呢一個手術治療。咁我做完呢個療程之後咧，翻嚟預約啊、覆診嗰啲會好難約㗎。提前預約好時間，咁我哋提前2日會有專人去聯繫你，時間會好難預約，提前預約就得㗎啦。咁除咗呢啲錢之外，有冇啲咩隱藏收費㗎？一間又話呢度又要加幾多錢，嗰度加幾多錢咁樣㗎？我哋會提前介紹清楚，全部 mark 低寫清楚。咁我哋喺治療過程中係唔會有隱形收費嘅，係唔允許嘅。咁睇嚟我都要安排下時間，快啲去整咗佢啊！今日咧就係講個體驗咧，我覺得體驗感啊真係幾唔錯嘅。我由下低行入嚟開始啦，跟住又帶我上到嚟啦，跟住呢一度嘅環境啊、各方面啊，入到嚟好舒服啊，係講廣東話都 OK 嘅。醫生啊都好細心啊，跟住我又見到嗰個消毒啊嗰個情況咧，令到我咧都好安心咁咯。我咧就約咗下次咧嚟剝個智慧齒同埋補翻牙啦。你下次又會唔會上嚟呢度體驗下咧？歡迎評論區話俾我聽。下一集更精彩。